各位聽眾，大家好，我係周景芬神父。今晚再一次同大家分享生命請柬嘅話題。我哋琴日講過真情真愛真信仰。其實你發覺啊，當你表達真情真愛嘅時候呢，有時會覺得暴風吹來啊。咁所以今晚同大家亦都講一講生命嘅暴風。喺我哋生命入邊呢，唔係樣樣都咁順利噶。你對人好呢，未必有人對你好，亦都未必人會接受你添，仲會話你呢個叫做真啊，虛假得好犀利啊。其實唔好咁樣對自己攞啲糟質俾自己先得噶。其實呢啲可能係啲暴風嚟嘅。你記住啊，暴風吹嚟帶俾人惡劣嘅天氣環境嘅。響信仰上邊呢，天主其實唔響暴風入邊噶。佢反而喺暴風入邊照顧我哋添，唔會使到我哋喺暴風入邊受苦。當然你會問啦，點解呢個世界有咁多苦噶？苦其實係一種磨練嚟嘅。我哋一對聯就咁講嘅：寶劍鋒從磨礪出，梅花香由苦寒來。其實每一個有用同埋每一個真真正正有力量嘅生命，佢都係喺磨練同埋喺經過苦難之中得到嘅結果嚟嘅。當暴風嚟嘅時候，佢會帶嚟暴雨嘅。暴雨傾下會帶俾我哋唔方便嘅生活。但你記住，如果唔落雨嘅時候呢，呢個大自然就冇生嘅力量嘅。冇雨，植物唔能夠生長；冇水，我哋都唔能夠生存。所以暴風暴雨其實後邊帶嚟嘅嘢意味更深，佢唔單止可以使我哋生生蓬勃，更加可以使到我哋能夠潔淨心靈。響生活之中，你睇到呢啲暴風雨嗰啲水啊，佢永遠處於下流嘅，佢唔會向上流嘅，係我哋人用個泵咗佢上去啫嘛。所以響生命之中，水永遠唔同我哋爭嘅。道德經入邊有句話呢，就叫做上善若水，水善利萬物而不爭。其實我哋都要諗下呢一樣嘢。其實耶穌都講過活水。當暴風嚟嘅時候，我哋喺安靜之中去面對嘅時候呢，暴風暴雨都喺安靜之中走咗噶。其實佢亦都為炎熱嘅天氣降溫，為我哋人萬物送嚟深切嘅祝福，使我哋反省，亦都使我哋集中精神檢討一下上善若水同埋活水嘅含義，叫我哋能夠睇到招徹見獨呢個無我嘅境界。喺呢個境界入邊嘅時候呢，其實就係愛嘅止觀法，幫助我哋能夠喺愛之中忘掉一切煩惱，因為嗰度帶俾我哋生命嘅祝福，亦都幫助我哋能夠尋覓我哋生命嗰份嘅偉大。呢個偉大就係我哋人活着有意義，我哋更加可以容納響人與人嘅愛入邊合而為一。響信仰更加會講到，我願意同主嘅愛合而為一，永不分離。願你嘅愛都同你嘅屋企人合而為一，永不分離，互相扶持。所以願主祝福你哋，祝福你哋嘅家庭活得開心，活得平安，能夠相親相愛，更加響家庭入邊帶嚟生命嘅活力，讓所有嘅人見到你哋感到喜悅。所以今晚都求主祝福你哋嘅家庭，讓你哋能夠開開心心享受天倫之樂。天主保佑你哋。